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&B 嘅創辦人 Edward。今次咧嚟到呢一個咧大平層面積咧，總共咧係有4312尺咁大嘅。喺香港咧真係算之係真係少之又少，真係少嘅。咁嚟到一入門口呢一個位置咧，我哋就會有一個咧用藝術漆啦、花線咧去組合嘅一個圖案啦。咁其實我哋嘅目的咧係想有一個儀式感。個儀式感就係個主人咧可以有一個好似迎賓咁嘅感覺啦，即係招呼客人嘅感覺。咁嚟到左手邊咧有一個小型嘅水吧啦，咁都係有一個主要係想我哋屋主咧喺側邊睇電視嘅時候咧，就唔好好頻繁咁樣咧走入去廚房嗰度攞飲啊、攞酒啊咁樣。咁嚟到後廳呢個位置啦，嗱弧形嘅設計咧，其實都係想修飾翻咧整個後廳咧嗰個連貫性嘅。咁中間呢度咧有一個比較特色嘅位置咧，就係用一個動物牆紙做主題嘅展示櫃嚟嘅。咁其實好多時我哋做呢個歐式或者輕法式啦，叫做嘅設計啦。咁用毛毛啦、皮革啦諸如此類嗰啲有啲動物元素嘅嘢。咁但係今次咧，我哋就用咗動物牆紙咧去想表達到呢一樣嘢。咁啊會比較有特別少少啦。咁嚟到呢個轉彎後邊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呢一個後廳區咧，我哋就係想做一個咧一個好 party 嘅區域嚟嘅。咁一張茶台啦，同埋後邊嘅壁爐咧，都係特別為客人咧去揀嘅。咁後邊壁爐後邊咧有一個花線嘅弧形圖案啦。咁左右兩邊嘅深色展示櫃，同埋最左最出邊啦，係有兩支壁燈咧。咁其實喺我哋而家處身呢個角度去睇翻呢件事咧，就係一個好對稱嘅法式經典嘅畫面啦。咁原意都係想做翻嗰個設計嗰個流暢度出嚟嘅。咁出去嗱嚟到呢個露台啦，露台嘅位置咧，其實我哋都有少少咧去修改啦，包括咧就係一個水吧啦。嗱，咁我哋可以坐喺度啦，睇到一個好靚嘅維多利亞景，非常之靚，係啦。咁我哋翻入嚟啦，去到呢一個客廳另一個電視區。電視區咧，我哋就選購咗，幫客人選購咗啦一張超過4米嘅 sofa 啦。電視牆咧，我哋又用咗一個雪花白嘅弧形雲石咧，去做翻呢一個電視牆嘅效果。咁其實個目的咧，就係想令到佢有一個連貫啦，左右兩邊有一個高身嘅儲物櫃，咁可以咧連貫到望落去咧就冇咁單調啦，但係其實都幾大氣嘅望落去嗰個感覺。再嚟到裏邊啦，呢一度咧有一個相對咧都叫做好闊落嘅分區咧，咁就可以分別通去咧左手邊嘅客房啦、小朋友房啦，左手邊呢邊都係客房嚟嘅，其實同埋主人房嘅。咁我哋首先講一講啦，小朋友房咧，我哋就用咗呢個藤編嘅質材咧做一個櫃門，呢個收納櫃嚟嘅，係啦，做一個櫃門嘅設計啦，係有少少唔同嘅，同其他要比較活潑啦。兩張嘅書台咧就係分別安排俾兩位小朋友啦，同埋兩張相對咧 size 係一模一樣嘅床同埋書台，其實 size 都係一樣嘅。咁個目的就係希望咧個小朋友就唔好分到咧大細啦，咁樣同埋可以一齊互相一齊成長啦。等佢哋開心啲，呢個都係一個設計嘅諗法嚟嘅。嚟到一間客房啦，呢間客房咧係一間比較相對係全屋裏面最細嘅。咁牆身嘅物料咧，我哋就冇用到之前我哋用嘅藝術漆啦，就改用咗咧牆布去做呢一個質材啦。咁但係其他嘅設計上咧，我哋都係用翻法式嘅花線啦，去做翻嗰個設計。咁啊，貫徹翻大部分嘅設計風格咯。嚟到另外一間嘅客房啦，呢間客房咧相對面積就比較大，咁亦都擁有一啲相對咧比較大型嘅儲物空間啦。咁喺櫃身咧，我哋就用咗弧形嘅線條啦，配合翻都係啲設計嘅方向啦。奶茶式嘅設計咧，其實想淡化咗嗰個壓迫感。另外床尾咧，呢個華碩紋嘅牆紙咧，其實都會比較中性啊，因為成間房咧都係偏向比較唔係太過男性化啦。咁呢間房咧嘅設計咧會比較中性嘅。到大家都想參觀嘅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嘅牆身咧都會沿用翻同客廳一樣整體嘅設計咧，都會用到藝術漆啦。但係特別之處咧，我哋喺個衣櫃啦，同埋其他嘅儲物櫃咧，都會用上一個令面嘅鋼琴漆
咁原意咧其實就係想做到一個深色同埋一個淺色嘅對比咧，會比較強烈，可以塑造到一種咧相對高雅嘅感覺啦。另外呢個軟裝床褥啦，同埋床咧都係相對咧會比較大嘅 size 咧係接近2米咧乘2.2米嘅。咁床背板嘅闊度咧去到成3.6米咧都非常之大張啦。後邊弧形長背嘅設計，加上咧再後邊啦有一啲燈飾啦，同埋藝術漆牆紙，咁營造一個唔同嘅層次啦。咁可以做到一個效果咧喺牀尾呢度望埋去咧，其實個畫面咧係非常之豐富嘅。嚟到側邊啦。呢一個位置咧，其實就係全屋我哋唯一一個有改間隔嘅地方嚟嘅。原有主人房嘅空間咧，係去到而家我哋嚟到呢個浴室嘅門口位置啦。咁其實呢個咁大面積嘅主人房咧，相對其實應該都會擁有自己嘅衣帽間啦。咁我哋就幫屋主咧就設計咗呢個位置啦，就做到一個雙面櫃啦。其實後邊我哋頭先行入嚟嘅走廊位置咧，都會有一個儲物櫃啦，同呢一個衣帽間嘅衣櫃咧，其實都係對背嘅。咁樣我哋可以用盡晒全屋嘅每一個空間啦。咁玻璃櫃門咧，其實係想令到嗰個空間感都會比較強啦，同埋屋主咧佢都會放到一啲佢心儀嘅衣服啦。其實都望落去咧，其實都會好簡潔同埋好靚嘅。咁最後咧，雙門嘅設計係啦，咁喺用嘅時候咧都會可以保留到一定嘅私隱度。最後啦，我哋會帶大家咧翻出去我哋全屋最大嘅飯廳，其實飯廳嘅位置咧，相對會比客廳見到嘅空間咧，會比較大嘅望落去。呢一張咧係足足有2.2米，可以容納到10個人嘅餐台。咁配置一個相對比較大型嘅吊燈啦，呢個無主燈嘅設計啦，弧形嘅天花燈槽啦。咁令到整個客飯廳呢一個畫面咧望落去咧係相對咧會好豐富嘅。側邊咧我哋配置咗一個餐櫃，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都足夠咧放到客人佢想擁有嘅擺到嘅酒啦，同埋呢個酒杯啦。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咧，歡迎大家喺下邊嘅留言區留言，記得撳埋個鐘仔留意我哋嘅新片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